國家者，我哋嘅國家；社會者，我哋嘅社會。我哋唔問邊個問？毛澤東同志喺100年前嘅呢句抗世之問，喺今時今日，喺每一份腸粉、每一碗粥前面，都依然有佢跨越時空嘅現實意義。當一種唔合理嘅默認規則正喺度蠶食我哋嘅生活質量，當我哋面對嗰一碗被強加嘅野蠻嘅綠色嘅時候，我哋必須問自己：呢個餐桌究竟係邊個個餐桌？呢個選擇權究竟喺邊個嘅手入邊？既然秩序係由我哋每一個人嘅沉默所縱容出嚟嘅，咁佢自然都應該由我哋每一人嘅覺醒去重塑佢。呢一切都要從一個覺悟講起，一個關於我，亦都關於你哋每一個人嘅真相。我唔中意食葱，呢個並非係某種需要被糾正嘅偏見，更加唔係咩故作姿態嘅講究。呢係一種根植於基因、無法調和嘅生理本能嚟嘅。嗰股氣味對我嚟講，唔係點綴，而係某種野蠻闖入，帶有毀滅性嘅感官襲擊。哪怕只係有嗰啲食咗落我嘴入邊，嗰種味道就好似炸彈咁，我體內所有嘅防禦機制都會即刻被激活，每一根神經都係發出刺耳嘅大聲叫喊，俾出去！從小到大呢，我都以為呢個係我一個人嘅問題啦。爸爸媽媽話我唔食葱啦，就唔聰明啦。朋友話我唔食葱啦，就係矯情啦。咁為咗合群，為咗唔好做嗰個麻煩嘅人啦，咁我就學識咗偽裝嘅，學識咗大家一齊食飯嘅時候，佢話放咪放咯，係咪？唔通咁係都要大家唔食咩？喺人打攪嘅時間咧，咁我就可以好有耐心咁，慢慢咁將每一個葱花都揀出嚟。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嘅靜默時間嚟嘅。當嗰一啲葱全部都俾我徹底咁放逐，我可以清晰咁感覺到內心嘅煩躁喺逐漸咁消退，一種平靜喺嗰碗腸粉、嗰碗粥入邊升起。嗰一刻，世界係清靜嘅，意志係自由嘅。但如果喺正式場合呢，咁就平靜就蕩然無存㗎啦。我往往都只能夠沉默啦。佢話放就成碗葱咁倒晒落去咯，食豬腸焗飯咁，係咪？直到有嗰日喺一個邋遢嘅、充滿邊見嘅街角餐館嗰度，咁我正喺度低住頭啦，喺個碗吞入邊揀緊葱，呢個好儀式感嘅揀葱行為嘅時候，咁我旁邊發現到有一個人，佢都鋪開咗嗰張象徵住抵抗嘅紙巾，攞住佢嗰個無比堅定嘅筷子，精準咁夾起嗰啲入侵者一般嘅綠色碎末葱花，一條一條，一個一個，毫不留情咁將佢哋放晒喺嗰張象徵住抵抗嘅紙巾上邊。就係嗰陣，店家老闆好大聲咁同我哋講：你唔早講，我唔放係啦。就係嗰一句，徹底咁震碎咗我嘅自卑。嗰一刻，我先發現呢個唔係我哋嘅錯嚟嘅喎，呢個係社會嘅默認規則出咗問題喎。我梗係上網啦，喺浩瀚嘅互聯網海洋入邊，咁我竟然揾到咗好多嘅靈魂共鳴。原來喺嗰啲手機屏幕後邊，潛伏住千千萬萬個同我一樣忍受住同樣煎熬嘅靈魂。我哋唔係孤島，我哋係一個被主流文化放逐嘅、長期霸凌嘅、卻從未集體發聲嘅龐大群體。所以今日我企喺呢度，面對住屏幕同你哋講，我唔係宣泄憤怒，而係為咗尋求一種徹底嘅變革。我哋要求唔係特別嘅特權，而係正視點解喺一個講究用戶體驗嘅時代，我哋唔可以擁有一個更合理嘅秩序呢？我心目中嘅改變係咁嘅。咁每一個點餐系統，每一個檔口嘅點餐紙都應該俾出平等嘅選擇。你要食葱定係唔食葱？甚至我哋更加可以更進一步，為咗尊重每一個個體嘅味覺主權，葱應該係嗰啲想要食嘅人明確提出，先至會被放入個我哋嘅餐入邊。唔放先至係文明社會對個體最大嘅尊重，係咪？唔可以隨便放㗎嘛。呢個唔僅僅係一碗麵、一碟腸粉嘅問題，呢個係關乎一個社會嘅文明程度，關乎我哋點樣對待嗰啲細微卻真實嘅個體差異。每一個普通人
都擁有理直氣壯講唔好嘅自由。同胞們，攞出你哋嘅膽識，點樣係吉士啊？我哋要爭取翻嚟嘅係我哋嘅餐台，係我哋嘅純正，更係我哋作為每一個人被尊重、被選擇嘅尊嚴。等嗰一抹綠色嘅暴政喺我哋嘅意志面前徹底終結，唔好再放鬆俾我。多謝大家。